呢度咧係尼西亞，就係咧第一次大公會議召開嘅地方。咁當然呢個係個城嘅範圍啦，就係邊一個具體嘅地點嚟到召開呢次大公會議呢？當然亦都有唔少嘅一啲嘅討論。不過我想講嘅係唔係個會議內容，而係呢個會議帶俾我哋啲乜嘢要去反思嘅地方。其實而家係2025年，啱啱好似係呢個大公會議呢1700年之前喺呢度召開嘅。當時係由君士坦丁呢個皇帝，佢要解決教會裏面嘅爭議而召開呢一個嘅會議。咁個問題就係，原來咁多年以嚟到今日呢，我哋都係搞唔掂自己嘅問題嘅。當年就有皇帝嚟到去希望擺平到教會一啲嘅爭議，但係今日又如何呢？咁呢個係值得我哋去諗嘅。第二呢，就係呢個爭議呢嚟自一個嘅主教叫做亞流，咁佢當時已經70幾歲㗎啦。咁另一位呢，就係後生仔29歲嘅亞他拿修，兩個都係亞歷山大教會裏面嘅人，而佢哋可以話喺神學教義上面有唔同嘅爭拗嘅點，但係同時間亦都係代表咗兩個唔同嘅年代、唔同嘅世代，有唔同嘅觀點。咁當然最後亞他拿修嗰一派咧係贏咗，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個尼西亞信經咧就將即係我哋今日嘅基礎嘅教義咧，即係特別係耶穌嘅神人二性呢一個嘅，特別係耶穌嘅係由父所生，即係亦都係唔係被創造嘅，而係創造主，而即係呢一個嘅觀點咧就一路到我哋今日所相信嘅。咁當然我哋要多謝亞他拿修啦。咁但係與此同時，亦都俾我哋去思考今日我哋嘅教會啊，其實即係唔同嘅年代、唔同嘅人有唔同嘅觀點，我哋點樣嚟到去商討呢？點樣嚟到去 compromise，或者係點樣揾出一個真相呢？呢個都係好值得我哋思考嘅。